跟住呢個時候咧，呢個歌咧，我記得我當年咧，喺電台打工嘅時候咧，你知道電台都有一個福利嘅，你話係工作又得，話係福利又得，因為咧我哋要負責咧去睇嗰啲電影嘅試片嘅，即係話有咩新嘅電影即將會上畫咧，嗰啲電影公司咧就會邀請啦，貼張紙喺我哋嘅 office 嗰度咧，就話幾多月幾多號星期幾喺邊度嘅試片室就會有呢套戲嘅，你光臨啦咁樣。咁其實咧，我哋作為呢啲細嘅 DJ 咧，好想放工即刻走人翻屋企嘅。但係我哋嗰啲 boss 咧，即係佢哋唔去，就要呃我哋去㗎啦，就要呃我哋去睇。但係我睇咗呢套戲之後咧，眼前一亮啊，簡直係，因為嗰陣時覺得哇好新潮，好有特技，同埋我又好中意嗰個男主角嘅，女主角又好靚嘅。鬼火咁靚添，所以我後來好多年之後，當我要做一張 Hi-Fi 碟嘅時候咧，我就揀咗呢一首歌。人生路，美夢似路長，來風霜學練歌，紅塵裏美夢有幾多方向，找次夢幻中生活，路隨人茫茫。人生是美夢與熱望，夢裏依稀有淚光，何從何去？去覓我心中方向，風彷彿在夢中路隨人茫茫。佢哋嘅聲音。人間路，快樂笑面來，羅裏崎嶇不見陽光，泥塵裏快樂有幾多方向，一絲絲夢幻的風雨，路隨人茫茫，絲絲夢幻般風雨，路隨人茫茫。有到你哋嘅聲音啦！仲未好熟習我啲手勢啊！我或者要作一個簡介先。有 V V 娃娃識唔識歌詞啊？我要寫住個娃字，你先娃。嗱，總之，如果我要咁樣咧，即係有歌詞你就唱啦，冇歌詞就係俾啲聲我。如果我再哇咁樣咧，即係話大聲啲、大聲啲、大聲啲，level 高啲咁樣，係嘛？呢啲唔使歌詞咯喎。不過我都係幫你哋嘅。
我都係覺得佢哋唔啱，應該打個蛙字喺度。OK， 今晚咧係一個除咗我自己嘅歌啦，都係揀輝哥同埋霑叔嘅歌，所以我頭先唱過嘅除咗我自己嘅作品咧，佢哋嘅歌我唱咗幾首，就係一首錯，就係《倩女幽魂》，就係霑叔嘅電影嘅作品嚟嘅。咁跟住呢首咧就輪翻到輝哥啦。